聽到啲聲，好似開台打麻雀咁樣嘅。再試食。大家好，我係朱 Sir 啊！農曆新年咧又就嚟到啦。咁如果過往嘅朋友係蒸糕蒸到悶悶地，又想搞啲新意思嘅，咁今次呢條影片咧，我就會教大家整一款十分之邪惡嘅小食，就係呢個琥珀合桃啦。咁做法咧係十分之簡單啫，佢有分油炸版本啦或者唔油炸版本，兩個 version 都好食嘅。咁就睇下點樣整啦，睇片。好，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合桃咧佢又分有衣同埋冇衣嘅。咁條件去好啦，我哋買合桃嗰陣時咧，梗係直接買啲去咗衣嘅啦。咁如果你買咗呢啲有衣嘅合桃咧，咁你一陣間拖完水之後咧，你要花少少時間走去去翻層衣佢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係唔介意嗰啲衣有輕微嘅苦澀味嘅，咁你懶得就懶嘅，咁你可以省略拖完水唔去衣，直接就走去煮個焦糖噶啦。好，而家呢度啦，我哋就大概有300零克到嘅合桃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就隨意稱啲水啦。啲水咧啱啱蓋個面，煮到啲合桃就可以噶啦，唔使太多嘅。咁我哋會喺兜水度啦，酌量加一個 tablespoon 嘅蘇打粉，同埋一個 tablespoon 到嘅醋，再擺啲合桃落去，酌量烚佢2分鐘左右。咁加咗醋同埋蘇打粉啦，係更加容易啦，令到嗰啲唔好嘅味道等等係釋放咗出嚟嘅。好，我哋而家睇呢煲水先。呢啲就係嗰啲辣辣雜雜嗰啲雜質啦。2分鐘之後，我哋就倒翻嗰啲合桃出嚟，沖洗乾淨佢。好，啱啱洗乾淨完啲合桃之後咧，而家我哋就準備煲多佢第2次，咁就會乾淨好多嘅。咁又係一樣啦，咁就係適量蓋個面嘅合桃嘅水。又係加翻一個 tablespoon 到嘅蘇打粉，同埋一個 tablespoon 到嘅醋，加埋落去。好，咁而家又水滾啦，咁我哋就將啲合桃煲佢第2次。咁我哋而家見到啦，佢第2次烚啲合桃嗰陣時咧，見到表面嗰啲水係乾淨咗好多嘅，咁樣出嚟嘅味道咧會係更加 nice。又係啦，煲咗大概2分鐘左右之後咧，我哋又過翻合桃出嚟，沖翻乾淨佢，就可以煮糖漿噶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喺個鑊入邊啦，加入呢個麻糖、白砂糖、水，咁同埋酌量啦1湯匙到嘅檸檬汁。咁如果唔加檸檬汁嘅朋友都冇乜問題嘅，但係如果你加少少檸檬汁落去嘅情況下咧，佢可以提糖咧喺煮糖嘅過程咧，令到嗰啲糖反沙。好，而家咧我哋所有材料啦，我哋攞中火輕輕煮一煮，溶咗啲麻糖佢先。好，咁而家嗰啲水滾啦，嗰啲麻糖都溶得七七八八啦。然後我哋就可以加入啱啱焯過嘅合桃啦。跟住我哋開中火啦，慢慢咁樣煮佢，等嗰啲糖水啦滲入去嗰個合桃入邊。我哋記得咧留意呢個位啦，我哋係煮到佢啱啱好，嗰啲水分揮發晒，揀好類似收晒汁咁樣就算數噶啦。因為如果你收晒汁之後，你就繼續煮咧，佢會變咗嗰啲糖咧一嚿嚿咁黐咗喺合桃上面嘅。呢個位一定要係小心處理。好啦，而家嗰啲糖漿煮到有翻咁上下結身啦，我哋咧拋佢嗰陣時咧，要有出現好輕微拉絲嘅狀態，咁我哋就可以熄火噶啦。我哋睇清楚有好輕微拉絲狀態就可以噶啦。如果你推唔到呢個狀態咧，你嗰啲合桃啦，你一掉落去油嗰度炸咧，佢就會嗰啲糖都飛晒出嚟嘅啦。咁如果你推得太勁嘅咧，咁佢嗰啲糖漿咧，佢會set得好勁嘅，然之後咧佢會係十分之唔平均咁樣掛喺個合桃上面嘅，就做得唔靚仔。咁我就將啲合桃分開2邊啦，一個就正規啲攞去炸嘅，咁一個咧就係攞去焗爐嗰度焗。咁焗爐咧就啱啲唔想開油鑊嘅家庭主婦或者鏡頭前面嘅朋友嘅。
兩個效果都做俾大家睇。好啦，咁啊用焗爐嘅朋友啦，我哋就將啲合桃盡量整散咗之後，然後放去焗爐。我哋焗爐就低溫大概120度至130度，焗佢半個鐘頭至9個字左右，視乎翻嗰啲合桃尺寸。跟住可能你話哇，使唔使焗咁耐啊？其實要嘅，因為如果你短短焗嗰啲咩10分鐘嗰啲時間咧，你入邊咧係唔夠乾爽，唔夠泡。簡單嚟講，即係你會做到個樣咯，但係做唔到個質感咯。而家你係直情好似焗嗰啲蛋白餅啊、馬林糖啊嗰啲咁樣啊，將佢入邊嘅水分全部逼翻晒出嚟，咁你覺得虎豹合桃咧，你先做到一個香脆啦，同埋冇咁容易變壞啦，同埋爽嘅效果嘅。好啦，咁啊，但係如果係油炸嘅朋友咧，咁我哋就要個油溫啦，大概120度至140度左右，低溫浸泡佢嘅。然之後可能鏡頭前面嘅朋友，你就可能會諗啊，你有啲糖漿咁抌落去個兜油度，咁嗰啲油咪會啲糖溶晒出嚟咯。咁其實咧成件事咧就唔會嘅。不過重點係咩咧？重點就係要睇翻你嗰個recipe 啦，佢嗰個麥芽糖同埋糖嘅比例做得啱唔啱？又或者啦，推糖嗰位朋友啦，將嗰啲糖漿煮得到唔到位？如果你嗰啲糖漿煮得到位嘅情況下咧，正常嚟講啊，而家嗰啲糖漿咧，佢好似強力膠咁樣黐實咗喺個合桃表面㗎啦，佢係唔會咁容易一抌落去就溶嘅。而家溫度差唔多啦，油溫大概140度，咁我哋就將啲合桃擺入去炸佢啦。我哋炸呢個咧，千祈唔好心急。第一，如果你太高溫嘅情況下啦，嗰啲糖咧係好容易燶嘅。第二咧就係我哋有足夠嘅時間令到嗰啲油咧滲到去個合桃入邊，你炸出嚟嗰個虎豹合桃先至熟到脆口啦，入邊夠爽嘅。好，而家咧呢個就係低溫浸咗大概9分鐘左右嘅狀態啦。哇，好靚！咁我哋撈翻佢出嚟先，跟住啦，滴一滴翻多餘嘅油出嚟，然後我哋就擺喺個兜度啦，加啲炒香嘅芝麻啦，有啲鹹鹹地嘅，可以好似我咁滲少海鹽，俾咗調味，再兜勻佢。好啦，咁點為之叫標準咧？咁當呢啲合桃啦，佢凍晒之後啦，佢表面啦嗰層糖衣咧係唔會黐手嘅，要靚身啦，好 shining 啦。聽到啲聲，好似開台打麻雀咁樣嘅。跟住我哋再試食。佢除咗出面嗰層糖係要夠脆啦，中間嗰啲合桃唔應該係腍㗎，係要爽嘅。而且咧，如果做到嘅話，好似我咁，輕輕加少少鹽，有一調味，同埋加少少檸檬汁喺個糖漿度，降低個甜度。咁呢啲咧真係高質素嘅虎豹合桃啦。好邪惡啊！食唔定有。而入焗爐嘅朋友啦，你要中間一半時間攞出嚟輕輕咁樣，再將啲糖漿再兜翻勻佢，等可以勻勻少少，跟住繼續焗到佢金黃色就可以㗎。好啦，跟住呢個就係低溫焗咗差唔多半個鐘頭左右嘅焗爐版本啦。咁我哋見到啦，嗰啲糖漿啦都變咗啲焦糖色啦。咁而家咧應該係有少少拉絲咁嘅狀態嘅。咁啲芝麻啊、鹽啊，我哋就最後5分鐘左右落㗎啦。因為如果你一早就加啲芝麻入去焗咧，佢就會，因為我哋始終焗成半個鐘頭啊，佢會好快燶嘅。咁我哋就拉閃5分鐘左右啦嚇，即係見到嗰啲合桃啦，brown咗啦，嗰啲糖啊好似焦糖啦，跟住先至再
撈勻佢，跟住焗埋嗰 last 嗰5分鐘就可以嘅啦。兩者無論你係焗嘅又好，定係炸嘅都好啦。總之我哋 last 落芝麻呢 part 係要比較快手啲嘅，因為嗰啲糖漿一 set 咗咧，佢就係黐唔到落去噶。好，咁而呢一個啦表面有啲焦糖色嘅咧，就係焗爐嘅版本啦。佢凍咗之後咧，都係脆到咔咔聲咁樣嘅。咁個差別就係我哋而家對比下啦。呢邊係油炸嘅，呢邊係焗爐嘅。近距離睇咧，油炸呢啲佢就表面乾淨好多嘅，而焗爐嗰啲啦，除非你係咁撩佢啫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個底部啦，佢會係 set 咗一層薄薄地嘅焦糖咁樣啦，即係冇呢啲咁光滑嘅。咁但係大家關注嘅焗爐版本脆唔脆咧？其實都會脆嘅。收音先。係啦，如果我哋係低溫焗佢啊，佢中間嗰啲位咧都係偏乾爽嘅。咁焗爐嘅差別同埋油炸差別就係，焗爐都好食嘅，油炸咧佢就額外多咗一份油嘅香味。咁睇下大家中意有油香嘅 version 多啲啊，定係簡簡單單嘅 version 多啲啊？兩者都好食嘅。好啦，咁到最後包裝啦，咁我哋就揾翻個麥烚啊或者玻璃樽啊，噴翻少少消毒酒精食用嘅消毒酒精啊，抹翻乾淨佢先。咁我哋記得啦，呢啲一凍咗之後，你係即係3-4個字左右，你就好嗱嗱聲包裝噶啦，因為你擺得越耐咧，佢接觸表面嘅空氣越多啦，佢就會淋得越快或者叫潮得越快嘅。我哋喺側根或者底度啦，加翻包乾燥劑啦，執翻滿佢。好，然之後吸好蓋啦。室溫你可以擺到個零月左右嘅，完全冇問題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例牌對白係，如果你開咗封之後，我梗係建議你3天內食用，咁會係最佳品嚐日期啦。咁但係啦，如果真係唔小心啦，淋咗喎，即係保存得唔好淋咗喎，可以點算咧？冇問題嘅。你可以將佢擺入焗盤度啦，低溫100度焗翻佢半個鐘頭左右，焗翻啲水分走，咁就可以嘅啦，又可以繼續保持翻脆口嘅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呢個虎豹合桃嘅教學就嚟到呢度啦，唔知大家中意呢個油炸版本多啲啊，定係呢個焗爐版本多啲咧？趁住農曆新年就嚟到啦，大家都不妨試下呢個食譜啦，真係超級好食嘅。好，又係時候講拜拜啦，啱睇就攞去洗，唔啱睇就當免費睇啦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最新嘅烹飪課程已經上傳到教室網頁啦，由甜品到曲奇餅、伴手禮、朱古力、叉燒包、無糖歐包等等，包羅萬有啊！快啲嚟挑選下你心儀嘅課程，我哋一齊開開心心整嘢食啊！